Hello，大家好。草星近期都有啲嘢忙緊啦。咁如果有留意我喺群裏邊或者留意我嘅活動嘅咧，咁大家都知道草星都係做一啲比較希望多啲人能夠一齊去認識自己啦，或者揾到自己啦。我又唔講咩升維啊，咩覺悟啦。咁揾翻自己係邊個啦？咁喺我過去大帽山又好啦，或者其他活動裏邊，我都講過好幾次，我哋點樣去揾到自己啊咁樣。究竟我哋喺呢度做乜嘢呢？我哋知唔知我哋自己係邊個？我哋點解會喺度？我哋點解係用呢個身份、呢個軀體去喺呢個時間線上經驗我哋嘅歷程啦，或者係累積我哋嘅經驗啦，我哋嘅功課等等，類似啲咁嘢。咁近期咧，喺我身上的而且確有好多好神奇啊！由上次去演呢個河南又神奇，今次又神奇。咁所以都交代同大家交代下啦。咁因為近期大家都見到啦，有唔同嘅宇宙嘅來賓啊，通過太陽繞咗圈喺後邊咁樣。咁另外有啲唔同嘅 UFO 嘅事件係多咗啦。咁亦好多講緊地球嗰個磁振又大咗好多啦。亦都有人講到大地母親一個地球裏邊個磁振由7.8 Hz 升到去35%。咁等等啦，包括埋而家嘅太陽風暴裏邊啦，令到地球成個磁場啦都產生喺一個高維度嘅情況下，包括埋琴晚嗰個月亮嘅個圓啊，好圓而且好光，咁嗰個夜晚月亮嗰個磁振咧都犀利嘅。咁我琴晚我自己冥想打坐嘅時間，話個心都即係我個中丹田都幾棒棒正，咁所以我都係 feel 到嘅。咁好多朋友都 feel 到啦，好多近嚟朋友都有啲身體上嘅，因為升維嘅問題啦，個膊頭痛啊、腰痛啊、手腳痛啊咁樣，係有嘅，因為都係個過渡期咯，即係由3維升到5維嗰個過渡期，即係我哋適應嗰個新維度嘅過程。因為我哋而家係帶住個身體過去，咁正因為咁咧，咁我近期都搞咗個課程啦，咁搞咗一個一齊升維嘅一個差唔多同宇宙作出一個宣誓嘅儀式啦，兼且只係阻斷我哋自己而家喺呢個時間線上嘅一個不斷重複嘅一啲輪迴事件啦，或者叫不斷喺呢個時間迴旋裏邊咧去經歷啦，生啊死啊，跟住食飯屙屎啊、瞓覺啊，甚至乎翻工放工啊啲嘢。咁我哋如何去阻斷佢咧？其實都有啲方法嘅。咁所以今次活動裏邊咧都人滿咗啦，咁我都非常多謝各位嘅家人們去參加。咁我哋地球嘅所有人咧都係家人們啊，都係一個家人，我哋一個大家庭。咁正因為咁啦，咁喺呢個事件裏邊咧，咁我發現一樣嘢就係話好快個速度好快，即係升維個速度好快，同埋我自己嗰個身體嘅振頻咧係提升咗好多。咁近期我都係早晚要做功課啦。咁因為點解啊？要自己要做好先啊嘛。咁你要幫人，一定要幫好自己先啦。咁你自己都唔得嘅，點幫人咧？咁唔係揸住半桶水就走去敲鑼打鼓。咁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唔係咁實際嘅嘢咯。同埋我都要對所有參與我活動嘅人咧，都要交代啊，甚至乎要對佢哋嘅負起真應嘅責任啦。咁你自己都冇辦法知覺，你自己都冇辦法去經驗到呢個時間線上嗰個高度咁樣。咁正因為咁咧，就喺呢段時間裏邊，自己的而且確係睇到好多嘢。咁我亦都喺通過我自己靜觀嘅時間啦，見到自己係邊個星球啦。我喺星球嘅時間，我嚟即係我走啊，即係我嚟地球啊，好多家人們喺度歡送，喊住口咁樣去送，即係其實就唔係喊嘅，因為嗰個星維裏邊都全個地球喺我嚟嗰個星球裏邊，成個地球都係一個愛嘅星球嚟嘅，冇戰爭，冇爭鬥，冇憎恨，亦都冇貧窮，每一日都係開心快樂嘅。仲要係好自由，你中意做乜就做乜，你中意唔做就做，你中意瞓晏啲就瞓晏啲，你想
揾個伴一齊傾下偈，揾個伴侶係非常自由嘅。咁每一件事件都係尊重自己、尊重別人嘅情況下去做嘅。咁同埋佢都有一個議會啦，個議會咧正正係一啲被高頻嘅一啲祭司啦，去整體一個負責啦。佢哋會通過心靈感應去有啲知道邊度發生咩事，咁佢哋會第一時間去處理啦，去平息件事件啦。咁叫大家都會遵守翻嗰個星球裏邊嘅一個法則啦，以愛以光嘅法則啦。咁好開心嘅一個我嘅母星啦，咁講。咁呢個係咪好有趣啊？大家聽咗。咁另外一樣嘢就見到我自己點嚟喎，好神奇。咁我見到我自己點嚟，咁如果有留意開我節目嘅人咧，都知道，咦，我側面係咪似埃及人？咁有人話我，你似獅身人面像咁樣。咁我點樣見到我自己嚟咧？原來我自己坐住架三角形嘅金字塔飛船而嚟。咁我坐住自己嘅飛船嚟咧，咁我嗰一次我靜觀嘅時間，我發現見到個金字塔飛船迎面飛過嚟，咁停咗喺個空中上邊。咁跟住咧見到個黑影喎，咁開咗隻門啦，開咗個門喺裏邊。咁見到個黑影喺裏邊好深嘅地方出嚟。咁我覺得，咦，我又心諗，我點解會見到咁嘅嘢咧？咁神奇，咁好玩嘅嘢。咁由一粒黑點。咁喺裏邊走出嚟嘅時間咧，慢慢變成人形啦，即係好似嗰啲電影咧，就由一個黑影咁走出嚟變咗個人形啦，咁個款。咁大家聯想到個畫面。咁我見到自己見到嘅時間，咦，邊個嚟㗎？話唔通有個神要召喚我，或者同我一齊同行咁樣，諸如此類嘅諗法。咁我行，即係個人佢再行前行到門口嘅時間先見，咦，咁熟面口嘅呢個，咁熟面口嘅，原來我自己。咁去到嗰個門口嘅時間咧，咁有一道光啊，佢個光好似流水咁樣嘅，好似啲樓梯啊，啲光梯啊，咁即係好似啲我就即係企出個光梯之後咧，個光梯咧就會移動，咁移到落地球。咁係咪好神奇啊？啲畫面即係作古仔都做唔到。咁正因為咁咧，最神奇嘅現象就係我見到我好多我自己嘅經歷嘅嘢咯，同埋我自己一啲使命或者一啲召喚嘅信息，所以由上個月開始啦，同埋正式開始，同埋今個月開始啦，就一定要去將我自己所收到嘅信息啦，或者學到嘅嘢啦，或者以一個愛與同行嘅一啲課程、一啲資訊去分享出嚟。咁甚至乎我哋點樣去令到我自己個諗法就係話，我點樣令到更加多人受益咧、受惠咧咁樣。咁既然我都知道我自己嚟做乜嘢啦，我知道我自己係邊個，我邊度嚟。咁正話頭先提過啊嘛。咁你究竟係邊個啊？點解你係？你老豆老母生你喺你個家庭長大，而呢個係你嘅身體，而點解你會喺度咧？點解你係陳大文？點解你係草星？點解你係廖直標？講笑，即係諸如此類啦，諸如此類，純粹講笑啫。咁點解會係你咧？點解唔係你係我係你咧？咁樣。咁而家我自己就發現一樣嘢，就話見到自己啦，知道自己啦，知道點嚟啦，知道我嚟地球做乜嘢。知道我幾時嚟到呢個地球，當時嘅個地球個社會係點樣，我又做過啲乜嘢，我又成為一啲乜嘢。咁我而家呢個大自然裏邊咧好多樹啦，咁我感恩。我第一次嚟地球係投身咗喺我個靈啊，投身咗喺一棵巨樹嗰度，一棵樹啦，好耐日子去經驗棵樹嘅生命，而且同呢個地球一同顯化。咁我喺遼寧嘅時間有個通靈嘅姐姐啦，就話我係伏羲時期你已經喺度幫手，同埋話我天上皇榜，即係我哋中國人叫皇榜啦。其實即係天上嘅位置，我有名字，我有名嘅。天上有個位，我係我嚟嘅，係我個名，即係個類似咁啦。咁有個姐姐講嘅，咁當時其實我都好得意咯，好得意，即係我覺得嗰陣時半信半疑啦，當然係。
屌伏羲時期點我喺度啊，大佬關我咩事啫，係咪先？咁即係冇雷公咁遠嘅時間嚟噶嘛，地球創造嘅時期係咪？啊，即係邊有咁榮幸啊，係咪先？咁所以近期靜觀嘅時間就俾我見翻我母星啦，正話我講我金字塔，同埋我有個師傅，即係近期拜咗個師傅啦。咁佢都講翻啲嘢，證實咗我即係我嘅身份啦，或者證實咗我即係喺話我係早期已經喺度啦，好得意，真係好得意。咁又證實咗我係龍嘅身份啦。咁啊，仲近期仲搞嘢，我有個朋友同佢去一個龍穴嗰度去吸地氣，吸啲磁場好勁好勁。咁我吸嘅時間，佢見到我一條龍喎，佢話見到有條有個象騎住條龍，嗰條龍又唔好大，一小龍嚟嘅咁樣。咁孭住把劍，嗰個咪我咯咁啊。因為我本身遼寧，我接咗隻龍，分隻龍仔翻嚟，好可愛嘅龍仔，好玩。佢而家喺度，咁所以就。成個經歷過程裏邊咧，確實係我身邊有朋友見證緊我嘅轉化，我嘅提升。咁呢個係我最神奇、最感恩嘅最感恩嘅。唔係淨係得草星一度喺度吹女吹一大輪，都唔知真定假。咁呢個係我幾開心嘅事件。咁正因為咁啦，咁就上邊又要催我去做嘢啦。催我去做嘢，催我去將嚟呢度嘅使命要完成。啲高敏人係好麻煩，咁有趣咯。所以近期會多呢啲活動。我點解有呢個感觸咧？係因為近期收到嘅嘢真係好令我感動。你會體會到你喺個源頭裏邊嗰種處身於源頭嗰種快樂而無盡嘅愛嗰種感覺咧，係好難去用一般言語去形容。咁而喺自己嗰個冥想打坐嘅時間咧，個身體嘅反應咧就好似點講啊？一種充滿光感嘅個環境因素啦。咁正因為咁咧，形成咗我喺不同嘅一個層面上嘅一個經驗同體會。咁所以正因為咁。喺呢個時間線上咧，點樣去交代翻件事件，同埋我個課程裏邊點樣去令到更多人認知到喺嗰個關愛上，同埋一個而家個維度裏邊點樣去將個情緒操控或者叫做減低一啲情緒問題等等咯。係，多謝你嚇。咁正因為咁咧，咁而家都密謀緊去做緊相關嘅一啲課程嘅編排啦。咁我都會開始會密啲搞呢個樹療同埋點樣同大自然共振嘅一啲課程啦。咁所以就因為好多要諗法，咁好多時就係會需要啲時間咯。咁土星都真係一個慣咗單打獨鬥嘅人，都需要揾啲同伴，開始要揾啲同伴，揾翻啲家人一齊去做咁我都唔可能一個人去做咁多樣嘢。咁正因為咁就開始組織咯。咁我嚟緊就係呢個11月18號，或11月28號、28號出嚟，28號嘅傍晚時間星期五。咁我會搞咗一個情緒因何而生，跟住括弧錢咁樣，咁搞一個情緒問題情緒課程。而呢個情緒課程咧，希望更加多人知道自己被困喺嗰個時間輪迴裏邊，不斷去俾工作、生活、家庭、個人嘅情緒困擾，甚至乎我哋每一日營營役役所面對經驗嘅嘢究竟為乜嘢咧？
我哋可唔可以改變呢？我哋可唔可以通過一種方法，令到我哋阻斷咗我哋呢個不斷輪迴喺呢個物質世界裏邊重複呢？可唔可以跳出呢個control 以外呢？將我哋呢個所謂每日都係做緊嘅所謂線性時間係唔係線性嘅，事實時間係拋物線。咁正因為咁呢，可唔可以通過一種模式，令到大家去停止，唔好再重複啦，你唔好再重複呢樣嘢啦。我哋由此刻開始去創造自己嘅生命、自己嘅經驗，自己掌控翻自己嘅時間同埋你嘅生命呢？如何令到掌控咗之後，令到自己產生一個更大嘅豐盛嘅人生呢？咁呢個我係近呢段時間要做嘅。咁同埋一樣嘢就係話，我未來呢幾年啦，一定要做啦。咁呢度因為點解要不斷要做呢？因為升維嘅時間咧冇幾多，得7年時間。即係實質大地母親佢個時間線就係2020年至到2030年，俾多即係加2，俾多2年，係咁多啦。即係你升到升唔到就臨班啊，睇翻到咯。咁升維有咩好處呢？究竟我哋要提升？其實大地母親知道嘅，一早知噶啦，佢自己已經係定咗要升維。而我哋人類點樣去能夠同佢一齊共振升維呢？升到去5維有咩好處呢？甚至乎7維有咩好處呢？其實就係我哋嚟呢度體驗生命，就係要學識點去揾翻我哋自己呢個震動嘅功課完咗之後，再升去另一個維度，圓滿你喺宇宙源頭最終嘅目的，就係令整個宇宙更加多人去通過宇宙嘅光、宇宙嘅愛，去完成整個源頭嘅創造。我哋嘅升維當去到5維或者7維，未必一定喺呢度，未必喺呢個原生嘅地球，可能去喺第二啲個維度都唔出奇。咁好視乎個人嘅選擇。咁正因為咁啦，我哋唔理解嘅時間就會不斷陷於呢個輪迴啦、死亡啦、跟住重複啦、又投胎啦等等，好多不斷去6道輪迴又好，幾多道輪迴又好。按照我個人記錄嚟講，我喺地球呢度應該講2萬幾次轉世，通過去經驗唔同嘅碳基生命嘅一個靈魂嘅歷練啦，咁講。咁正因為咁，有趣嘅地方係我哋當去知道要做嘢嘅時間。原來我哋一切都係自願，並非勉強，並非因為哇我哋升咗維咪好悶，我又冇得食煙啦，我又冇得玩啦，我又冇得打麻雀啦，又冇得飲酒啦，冇得飲咖啡啦，諸如此類。當你明白到原來升咗去另一個維度嘅時間，個震動頻率，而你呢個身體同埋你個意識有好多嘢自然會過去，嗰啲嘢已經係唔係幾好玩，已經唔係哎呀有啲悶，玩啲新嘅嘢得唔得？好似我哋呢啲ADHD 嘅人啦，即係過度活躍症啦，又係呢個即係個敏感嗰類啦，即係過敏，即係敏感嘅族啦。咁我哋會好多時就係會悶，好快就悶，好快就會悶，好快玩一陣咧，哎呀玩完啦，好快知道，唔好玩，再玩個第二個。即係我哋，如果我哋覺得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哋不斷去挑戰自己，我哋個大腦不斷挑戰自己，有新嘅事物啦、新嘅嘢啊，所以草星有好多工種，我都係專業嘅。即係人哋話周身刀把冇把利咁樣，其實唔係，我每把刀都專業嘅，每一把刀都可以做到出嚟嘅。此刻我都記得。咁正因為咁啦，如果我哋喺呢個宇宙嘅生命創造裏邊，我哋不斷去顯化更多嘅一啲嘅創造啦、奇遇啦、奇怪啦、豐盛啦等等啦。咁其實呢個都係因為我哋喺呢度嘅地球人嗰個一個特性嚟嘅。咁
而家坊間好多人講，喂，你哋地球人，你知唔知道你係幾咁神聖啊？你知唔知道幾多外星人羨慕你哋係地球人啊？羨慕你哋呢個搭有機身體啊！佢哋想得都得唔到啊！所以好多外星人咧坐咗飛船過嚟咧，就係要觀察你哋，去了解你哋，你哋係幾咁美麗，幾咁神聖，係宇宙所關愛嘅一個地球。其實當初聽落去嘅時間，仆街啦，我咁辛苦，係咪先？又要捱，又要食，又要食，我又要食完又要屙，屙完又要瞓，瞓完又要做工，又要刷牙咯，咁好煩咩咁啊？當自己深層去了解少少，清楚了解時，唔係喎，呢個係真嘅喎。嗰啲外星人講得冇講錯喎，我哋係神聖嘅存在，我哋係超然嘅存在，我哋係冇得頂嘅存在，我哋係宇宙裏邊係好欣賞同埋好羨慕嘅一個地方喎，係被專登嚟創造嚟呢度，係體驗呢個自由意志嘅練習場。而好多人話，哎呀，呢個地球咧係一個垃圾場，係一個地獄，係一個被困嘅靈魂嘅地方，係一個被枷鎖嘅地方，等等等等。咁隨你點講啦，但係其實喺當中裏邊就係要發現，你點樣逃出呢個牢籠咧？逃出呢個時間嘅牢籠咧？逃出呢個輪迴嘅牢籠咧？呢個就係關鍵，呢個就係關鍵。原來當你明白嘅時間，打完 game 一樣啫嘛，你升第一級都好啦，你都升到啦。咁你都知道啦，係咪？咁你咪去跳機咯，係咪？咁好似有啲神童咁，喂，幾歲？5、6歲我已經讀緊中學啦，你仲讀緊小學啊？我讀緊中學啦，10歲、18歲、18歲我係博士啦，已經即係諸如此類嗰啲，即係所以正因為咁，我覺得好神奇嘅現象就係話，原來當我哋明白呢個實相，其實係被創造當中。我哋又可以改變嘅時間，你咪覺得好玩呢？或者叫做試圖去挑戰呢？就好似呢套電影，一套電影叫做《脫稿玩家》一樣。咁你玩下嘅時間，你發現原來上面更好玩喎。原來仲有一個層面係更加好玩嘅，可以得好似滅霸咁啊，得咁啊，點樣得咁啊？做到好多嘢，咁正因為咁咧，喺嗰個宇宙層面裏邊，其實佢就係咁。咁而喺佛家裏邊都講過一樣嘢啦，天命無咩天咩勝於天命嗰四句字，唔記得咗，我就一擺翻喺度。呢個係講緊係我哋人係可以改面，可以改命，可以改變自己，改變命運，可以改變你本身制定嘅靈魂程式，或者叫靈魂契約嘅功課，你可以改變，你可以改寫。雖然你係寫咗個靈魂契約，你寫咗你今世點，你下世點，你後嚟生點，全部改得。當你明白呢個遊戲規則嘅時間，原來你自己可以改，原來你自己可以將你呢個遊戲規則重新改過。你曹星講嘅嘢唔係講少嘅，係真實存在緊。而家有人做緊，當然有啲大師性嘅嘢，大師啦吓。咁而家曹星都係練習緊呢個功課，去試圖去打破呢個局面。咁正因為咁咧，希望我能夠掌握嘅技術或者掌握嘅功課，能夠同大家多啲分享呢一樣嘢。但係如果大家其中有人都知道原來係有件咁嘅事嘅，可以留言分享啦。可以作為一個交流啦。咁正因為咁，我發現嘅嘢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度。正我發現個問題就存在於我哋點樣去多角度放低成見，放低不可能，唔得嘅，冇可能嘅，你呃我唔到嘅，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其實就即係賴到牛丸都打得到出嚟啦，好似乒乓波咁，係嘛？咁所以冇咩可能。而家正因為個地球嘅震動頻率提升咗咁大咧，其實個可能性好高添。咁因為喺呢個頻率裏邊咧，催促緊我哋人類啊，即係我哋喺呢個地球裏邊嚟星際種子又好，光之工作者又好，
佢哋都應該係收到嘅，應該知道。同埋喺好多外國啦，特別台灣啦，台灣而家近期多咗好多星際種子同埋光宮者嘅出現，不斷去推出一啲升維嘅課程啦、活動啦、提醒啦等等，大家都可以搜羅下台灣呢方面嘅資訊啦。咁香港係都有嘅，不過咧香港好多九唔搭八，好多牛鬼蛇神，好多識兩嘢就出嚟揾食嘅人，大家小心啊！大家一定要小心。咁所以咧，一定要問自己，一定要學識去尋求你自己裏邊嘅答案，如何同高靈連結，如何顯化金錢，如何將你嘅時間輪迴阻斷，由你自己重新作主導，掌握翻你自己嘅時間，掌握翻你自己嘅意識輪迴，你嘅創造能力，呢個就係希望而家近代人一齊升維嘅人都應該要做嘅功課。咁時間唔多，得幾年時間，咁希望大家收到草星嘅信息嘅朋友都試下自己去做咯。如果唔係嘅話，就試下聯絡我啦。咁我遲啲會搞好多嘅呢啲咁嘅活動啦，一齊共振啦，一齊同一班地球家人們一齊共振，咁令到更多人去一齊攜手進入新嘅維度，好嘛？咁因為我所理解嘅成個地球得10到15%，咁我希望更多咯。咁我希望我哋香港都有一部分嘅朋友能夠一齊共振，去到佢應該去到快樂嘅地方，好嘛？咁我都簡短咁喺同大家講解呢一樣嘢啦。咁因為而家冬天嘅時間都活動得少咗，咁所以都我自己嗰個中草藥啊，包括埋嗰個嗰啲其他嘅活動都少咗嘅，咁就所以而家反而係走咗去做一啲提升嘅活動咯，自己又多咗喺時間花喺做一個提升啊、冥想啊、靜觀啊、做功課嘅時間咯。咁草星唔係經常更新影片，請多多包涵讀完啊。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唔介意留言，草星一定會覆你哋嘅。咁希望草星呢個頻道真係多啲人去知道啦，同埋去多啲人去聽到我所講嘅嘢啦。雖然呢啲可能有啲人坊間話好悶啊，要講八卦嘅嘢，草星從來唔講八卦嘅嘢。但係我睇過我頻道人就知㗎，我從來唔講八卦，我從來唔講坊間，因為嗰啲唔關我事，亦都唔想將個負能量擺喺我身上，亦都唔想嗰啲嘢黐喺我身，因為希望大家都去明白呢一樣嘢。因為好多嘢就話，當然你茶餘飯後冇嘢講咩，你就講人哋點樣，講嗰個咁樣，我朋友點樣，隔籬個咁樣啊，佢又點樣唔啱，我唔講呢啲嘢，我唔好嘥我時間，我情願將啲時間擺喺我自己個人嘅升維，同埋我自己要點樣提升個人嘅品質呢方面嘅生活為重點。咁所以有啲人話草星好悶啊，你個頻道唔緊要啦，有緣嘅就會睇到啦，冇緣嘅咁我幫你唔到啦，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咯，就咁咯，好嘛？咁非常感激，多謝咁多位一直支持草星嘅人，多謝晒，感激你哋，願地球嘅家人們一齊成長，好嘛？拜拜。